終於有自我介紹啦。我係一個比較休閒嘅玩家啦。咁我喺第5日假其實都係遊開伏特加已經玩咗好耐噶啦。咁只不過係我有一段經歷就係我冇咗個帳，咁其實係一個好唔開心啦。咁然後我亦都做咗改變啦。一開始我都諗住可以重新出發，點知又遇到第2次又冇咗帳，咁我亦都好唔開心啦。咁我亦都開始就我亦都冇再玩第5日噶。直至到上2年我開始再接觸唔同嘅嘢。又發現有啲身邊嘅人都叫其實冇放棄，咁呢個只係一步，所以我就繼續去玩啦。咁我嘅 ID 咧，同埋我嘅名我係本星辰啦。咁我係一個國際玩家啦。咁我亦都係有唔同嘅片段啦，有好多朋友咁樣，咁亦都去支持我鼓勵我，咁我亦都去重新出發啦。咁咧，我喺嗰個帳咧又突然之間運氣好好喎，咁啊令到我亦都有嗰種會繼續去玩嘅，亦都雖然我而家就唔係好多皮膚，但係我都係好開心啦，即係有唔同嘅即係唔同朋友，咁我都覺得呢個係重要嘅。我覺得喺呢一段經歷裏面，我真係體會到有唔同人對我嘅好啊唔好啊，但係同時我都覺得係有好多鼓勵同幫助先令到我可以繼續去玩咯。我皮膚唔算多，脂皮都唔算到筋皮，但係我有嗰個動力去繼續玩咯。